因為咧永遠即係點解或者咁講一講先啊？點解基督教係積極嘅宗教咧？啊，好簡單啊，死咗都可以翻生嘅，死咗都可以翻生，咁仲唔係積極？即係話咧冇絕望，冇絕望，鹹魚可以翻生。咁所以咧，基督教係一個積極嘅宗教，係啦。咁啊好多宗教都教人哋，喂唔係喎，呢個世界好衰㗎嚇。咁啊係啦，你接受佢啦，咁就算㗎啦嚇。咁我就唔嚟呢一套嘅，係啦，我咁積極嘅話，咁真係死咗可以翻生啊！咁咪繼續聽咯喎。好啦，今日又係同主耶穌嘅旅程係嘛？上文就講到就係即係佢開始教啲門徒啦嚇，咁用法利賽人做例子喎。咁法利賽人咧就其實喺聖經裏邊喺啲福音書啊，即係福音書嗰啲人或者其他地方講法利賽人嗰陣時候咧，基本上都變成一個 role model 啊，即係咧一個 stereotype 就係咩咧？佢哋有啲乜嘢，即係通常一講親法利賽人就講兩樣嘢嘅，就假冒為善係啦。第二樣咧就係貪心愛面子係啦。咁貪心可能貪心錢財，或者係貪心要攞多啲面子。咁就通常係呢一兩種咧，就當人話嗰啲係法利賽人或者係猶太人啊。聖經係專鬧猶太人嘅嚇，又好奇怪喎，亦都係猶太人自己寫翻出嚟嘅聖經，佢係鬧翻自己喎嚇。咁即係呢個民族真係幾得意嘅喎，專寫嘢嚟鬧自己，但佢又唔敢亂寫喎。嗱，呢個咧真係有趣嘅民族啊！遲啲有機會講下呢個猶太民族。不過總之咧喺新約啦嚇，佢講到話猶太人咧，基本上就講緊就係呢一種假冒為善同貪心愛面子嘅人咯喎。咁你現代嘅就我諗冇法利賽人啩，我唔知啊咁但係現代有冇啲假冒為善，亦都貪心愛面子嘅？我諗好多啫係嘛？就嚟而家選舉啦嚇，咁你要小心啊，邊啲係假君子咧嚇，邊啲係貪心愛面子嘅咧？咁你自己識揀啦。好，即係耶穌就用呢個做反面教材，就教佢啲門徒就係千祈唔好咁，千祈唔好咁，係咯。今次咧就遇到就係當主耶穌係啦，講上次嗰篇説話嗰陣時候咧，咁就開始有個人又出聲咯噃。好，咁讀俾大家聽嚇，係路加福音嘅12章嘅13節到21節。好咯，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先。佢話咧，眾人中間就有個人就對住耶穌講：夫子啊，喂，唔該你幫我同我個兄長同我咧分身家咁樣。好啦，耶穌就話：你呢個人咧，邊個立你即係答我做你哋嘅斷事官咧給你們分家產咧咁樣。於是咧就對住眾人説咯你們要謹慎自守係啦，免去一切嘅貪心因為人嘅生命就不在乎家道豐富呢個係重心嚟㗎。好，繼續就用比喻對他説咯，記住呢個比喻嚟嘅話唔係真實個案佢話有個財主田產就豐盛自己嘅心裏就思想説：哇！我咁多出產冇地方收藏，哎呀，怎麼辦呢？咁樣咁佢又話：不如咁樣咧，就把而家我哋個倉房咧就拆掉換一個更大嘅係啦。裡面就可以好收藏我一切嘅糧食同財物啦。然後咧就對自己嘅靈魂講：靈魂啊，你有許多嘅財物積存可以做好多年嘅費用。係啦，只管安安日日地吃喝快樂吧咁樣。神就同佢哋講咯，就話：呢個無知嘅人今晚要你嘅靈魂你所預備嘅要歸誰呢？咁樣。凡自己積財在神面前咧就卻不富足的
也是這樣。好啦，咁啊，今次咧就短少少啦，因為下一段咧要講就會更加長，所以咧就喺呢度斬開。其實兩個係有關係嘅。好啦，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先啦，即係聽咗又都應該唔難明嘅，不過有啲細緻嘅地方，如果我提出嚟，可能大家會更加明白就係咪唔應該整大呢個倉庫？因為我啲貨咁多，我唔可以唔拆，即係我唔可以唔整大呢個地方去放噶嘛，係咪？Costco 都要開到好多間啦，係咪？即係唔係一間唔夠，因為太多客啦嘛，係咪？咁所以係咪咁樣唔啱咧？嗱，聽起上嚟都好似係咁，但係留心啲咧，你要小心啊！其實耶穌唔係咁樣講嘅，佢講緊另外一樣嘢。好，咁啊，第一件事咧就哇，眾人咧有個人話：夫子請你做我嘅兄長，同我嘅分開啲家業啊嘛。然後就話這個人就即係耶穌就同話你個人啦，邊個立我做你嘅斷事官要分你家產咧？咁樣咁啊，第一件事咧嗰個人就叫耶穌做夫子喎，係啦，咁即係話佢又係認唔到耶穌係基督嗰啲人嚟㗎啦，即係懵丙認唔出嘅佢就當佢夫子。咁啊奇怪啦，就係點解佢會揾個夫子？嗱，如果夫子嚟講咧，佢會叫啲咩人會係夫子咧？其實啲法利賽人即係聖經學者或者係文士都會叫夫子噶噃因為佢哋係教師嚟噶嘛。咁所以咧，原來咧平時嗰啲法利賽人咧係幫人分家產嘅幫人分家產，自己會唔會分翻少少咧？有機會係嘛？即係做啲咩咧？就等於人哋嘅嗰啲 lawyer 係啦，做人公正嗱，大家講好咗，一人分一半咁樣係啦，咁啊自己分翻少少啦，係咪？好啦，咁啊第一啦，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同啲法利賽人嘅行徑都有關，因為佢即係如果法利賽人一向或者係唔做呢啲嘢嘅話，冇人會揾嗰啲人嚟幫你分家產噶嘛，咁所以咧。呢度都可以睇得出咧，就係其實法利賽人都係斂財嘅咁於是咧咁佢就對住眾人説呢句説話基本上就一個好嘅警惕，就話叫我哋謹慎自守係啦。英文咧直頭係 watch out 嘅，用一個好 strong 嘅，即係一個好強烈嘅説話嘅。喂，留心咁樣咁樣。就免去一切嘅貪心，係一切嘅貪心即係除咗錢財、面子，仲有其他嘢嘅，係咪？咁話生命咧就不在乎家道豐富哇！呢句説話就真係好啦，生命不在乎家道豐富，係啦，就咩意思咧？嗱，呢度我就唔詳細解住，我講一兩，即係講少少，等大家明白，然後我再詳細再講多次。咁其實咧就如果你睇翻英文咧，就比較可能比較容易啲明嘅佢話 Life does not consist in an abundance of possessions 係啦，即係話咧，即係生命咧就其實唔喺我哋即係我哋擁有嘅嘢裏邊嘅喎即係調翻轉頭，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説話講，就話其實喺你有好多嘅財寶裏邊咧，你未必揾到有意義嘅生命哇！咁呢啲咁嘅説話聽得多啦，係咪？唔通你要話我唔要我啲財寶咩？如果你咁諗就錯啦，聖經唔係咁講你聽佢上嚟係因為你係咁樣諗法咧，啲人就會咁樣諗嘅。好啦，咁所以咧或者係可以咁講啦家道豐富只係生命嘅一部分，其實生命有更大嘅意義，係啦。咁樣諗咧，咁樣睇呢句説話就比較清楚啲，係啦。即係唔係話叫你唔要啲財富千祈唔好咁諗。好啦嗱，咁佢用比喻咯嗱，呢個比喻唔係真實個案啦，咁用一個財主嘅話嚟做比喻嘅。佢就話：哇，喂，我有好多嘢要收藏喎，咁怎麼辦咧？咁樣嗱，佢話咁一路讀落去，你都知啦，佢嘅諗法就係要整大呢個倉庫嘅啫咁所以咧，當佢見到額外嘅財富嗱。咁如果喺美國即係當你去銀行開個戶口，就係 FDIC insured 嘅咁我就唔好記得，好似係係咪20萬定係2萬幾，我唔記得咗。即係佢 guarantee 你咧，你
掉錢落去咧，銀行倒閉就會上限你損失嘅就係應該係25萬嘅，我記得。不過我可能錯啦唔重要重點就係你唔會唔見咗嘅哇！咁如果我有更多，唔係25萬，有30萬，哇！咁我有5萬，嗰5萬就唔保障㗎咯噃哇！咁多咗嗰5萬，咁咪應該揾另外一個銀行啦，係咪嗱，咁呢啲咧，即係咁你多咗錢啊嘛，係咪？咁你梗係要揾地方擺㗎啦嗱，係咪好似係咁樣咧？咁係咪有啲興趣咧點樣保住啲財富咁呢個人咧就諗就話哇唔得啦，我要拆咗嗰個倉庫先，然後先至蓋個更大嘅，然後先就擺晒我啲嘢入去財物糧食放晒落去咁樣嗱，係咪同一個意思咧？唔係咁嘅意思，即係我頭先用個比喻話用個銀行嗰個比喻同頭先嗰個係有啲唔一樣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就係佢要拆咗佢喎。咁當然我唔係會叫你拆咗個銀行嗱，呢度就係會話拆嘅。咁當然咧，呢啲係以前即係啲人即係啲農夫嚟噶嘛。咁佢有個倉房擺嘢噶嘛。咁你即係梗係啦，你越嚟越多錢入嚟，咁你額外嗰啲都要揾地方擺噶，唔通就咁露天擺好佢咩？係咪咁所以係一定要揾地方擺嘅喎，即係同頭先個問題係一樣嘅，即係你佢 FDIC 唔 insure 你另外嗰5萬，咁你點算咧？咁都要揾地方擺噶嘛，唔通你擺喺枕頭底咩？係咪？咁咪唔得噶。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咦？點解佢話要拆咗自己嘅倉房，然後蓋個更大嘅？有啲奇怪係嘛？因為點解咧？你可以起過另外一個嘅啫，唔使拆咗而家嗰個啫係嘛？點解要咁諗嘅咧？嗱，個重點就係呢個人其實佢成個 focus 咧都係 focus 喺一樣件事裏邊，係啦，就係財寶越嚟越多，我要儲起佢，係啦。但係佢冇諗過咧，你額外多咗嗰啲嘢咧，可以有另外一種用法噶嘛，你唔一定要儲起佢噶嘛，你可以用咗佢噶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而呢種人嘅心態包括我以前在內啦都係咁樣諗嘅。哇！咁你賺咗翻嚟，梗係儲好佢噶啦嗱，放銀行咁我就笨放銀行，後來先發現，咦唔係喎，嗰啲 inflation 越嚟越高喎，咁我啲咪蝕水係咪咁要揾另外地方放啦，有啲似呢個人係咪但唔一樣呢個人係要拆咗啲嘢先嘅咁佢毀壞咗自己嘢再建立，咁即係其實嗰個人嘅諗法只係純粹係儲嘅啫。咁所以咧同我哋現代嘅人嘅心態都好相似嘅，係啦。咁我哋賺多咗嘅，咁揾地方擺有啲似但係就唔係 exactly 好似呢個比喻裏邊嗰個財主。但係呢個故事裏邊我哋要有啲學習嘅就係咩咧？就話仲慘就係咩咧？佢除咗諗到橋將佢嗰啲嘢擺得埋，仲要對住自己嘅靈魂講嗱，呢個佢係真心話啦。真心話係咩咧？就話嗱，而家咧我儲咗好多嘢喺度即係對住個靈魂咁講佢話對住自己靈魂咁講嗱，而家咧我就儲埋好多啦，可以安居樂業啦，係咪可以最慘呢句又話安安日日地吃喝快樂吧。嗱，咁呢個心態咧，其實係咪咁講一講先啦？咁就係原來個儲埋啲積蓄咧，就係諗住臨尾嗰陣時候咧，就自己安安日日地吃喝快樂吧咁樣。嗱，咁呢個都係咁呢個都無可厚非嘅。咁你賺咗啲錢翻嚟，咁梗係儲埋佢即係咩積谷防饑。咁到退休嗰陣時攞出嚟用因為政府唔養你噶嘛，係咪？咁你冇辦法噶喎，咁梗係要自己儲起佢噶啦，係嘛？嗱，呢個有啲似，但係咧你要留心啦。其實呢個人咧，其實係財寶嚟嘅。其實佢已經多過自己能夠用噶啦。你要記住即係有兩種人係啦。有種人咧就係今朝唔揾得晚咁樣，咁梗係啦。你辛苦賺翻嚟嘅錢，梗係儲起佢係啦。因為你後生嗰時係儲起佢，到年老嗰時就可以慢慢嚟攞嚟搣啊嘛，係咪？耶穌唔係鬧呢啲人，你唔好搞錯係啦。重點就係如果你積聚翻嚟嘅係已經
多過你能夠使嘅話咧，係啦，佢就講緊呢一啲。咁啊好啦，咁你諗下咯喎，咁啊或者我讀埋呢一段先啦，然後我先至再整體咁樣講，可能比較容易啲啊。咁啊經文啊繼續讀，我話神卻對他說無知嘅人今晚要你嘅靈魂你所預備嘅要歸誰咧？咁嗱，其實即係意思就係話，如果今晚上帝就要你嘅靈魂，即係話換之就係話，其實你今晚就可能心臟病咁啊安眠咁樣走咗啦咁樣，咁你預備嗰啲嘢留俾邊個咧？咁樣嗱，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喚醒人心嘅一個好大嘅睇法，就係好多人咧，好似我以前我都係近排先至領悟呢個道理嘅啫所以咧都係同大家分享下。以前咧即係我哋呢啲算係 working class 啦咁辛辛苦苦咁做嘢咁尤其是喺呢個灣區，哇！老實講，你試下即係唔係咁容易生存嘅喎，真係唔係講笑啲嘢又貴，係咪而家啲地又貴，咁你買屋分分鐘你孭住一身債係咪咁如果你係前輩嘅話你可能已經供得晒啲屋噶啦，咁樣咧就你即係一個比較輕鬆啲啦起碼你唔使孭住身債咯。咁好多人即係尤其是我哋啲即係勞動階層咁勞動咁梗係攞咗啲錢，即係賺到啲錢，梗係儲起佢，因為積谷防饑啊嘛，係咪退休嗰時哇冇人養你嘅喎，你要靠自己噶啦嘛。嗱，呢種行徑咧唔係呢個經文講嘅上帝唔係話你死啊！即係今晚我就即係你諗住財寶就今晚我就攞你條命咁樣，唔係咁解，千祈唔好搞錯係啦。佢唔係呢個意思，佢深含佢裏邊嘅含義就係咩咧？就係即係如果我哋只係純粹諗住儲起佢，咁當然佢即係對我晚年要用嘅，即係呢啲唔係問題嘅。不過都要問一個問題，就係萬一我今日走咗，咁剩低落過嚟嘅嘢，邊個歸誰咧？咁樣咁當然喺我哋喺我嘅 case 或者好多人嘅 case 咁梗係仔女噶啦。咁但係有冇諗過咧？就係你喺你未走之前已經諗定，究竟你多咗出嚟嗰啲歸誰咧？咁樣呢個就好嘅思考啦。好，咁就即係其實我頭先講啦我都係近排可能啲2-3年先意會到一樣嘢，就係即係好多人尤其是我後生嗰時冇諗啦，因為始終係 working class 咁即係搏命揾錢咁即係因為驚唔夠啊嘛萬一過唔到世即係到老嗰時，哇唔夠錢嗰時點算咧咁？不過其實呢種係一啲大部分人嘅恐懼嚟嘅但係冇諗過就係你計條數，咦？如果你已經夠㗎咯噃即係你生活所需其實你已經足夠㗎啦，即係計埋你即係百年歸老啦。如果係計埋都係夠嘅話，咦？咁你再揾翻嚟嗰啲就係多咗出嚟㗎咯噃，係咪？咁亦都可以諗一諗。我諗當中大部分嘅人我相信你走嗰時都應該有啲嘢留翻俾你嘅即係我哋啲仔女啦咁講。咁其實間接上講就係話，其實我哋已經有足夠嘅嘢去供養自己，仲有多咗出嚟嘅添我講多咗出嚟嗰啲咁如果當然亦都係有人即係揾朝唔得晚，咁你未必有多餘嘅咁呢個係另外一種 case 呢度講緊嘅就嗰位財主嚟噶嘛，其實係有多餘嘅咁樣。好啦，咁你多咗出嚟嗰啲點算咧？咁呢個人咧就諗住整大啲個倉庫收埋佢，仲可以吃喝活樂咁樣。嗱，呢種態度就唔啱咯即係佢主耶穌主要講呢樣，因為呢個人貪心頭先之前講話貪心呢個咪就係貪心咯咁就即係當然啦對我哋啲 working class 嚟講，咁突然間意會到，咦係其實我哋有多嘅咁樣。咁好啦，係咪有多？咁當然咁梗係咁一定會俾啲仔女噶啦。咁亦唔一定要俾晒佢嘅喎，係咪因為咧你俾晒佢嘅話咧，
佢可能大食懶乜都唔做嗰陣時，你仲衰，即係你要個仔啊，啲細路啊，即係自立噶嘛，即係唔好靠，最好唔好靠屋企，係啦，最好係靠自己，咁你先有嗰個能力啊，去繼續啊，即係養活自己。重點係嗰個能力，就唔係佢有冇嗰個財富啊嘛。好啦，咁既然你有多咗個財富嘅時候，你要諗諗咯喎，喺你未走之前，係咪應該要諗定先咧點樣用咧？嗱，如果你用嚟自己嚟做一個點講自己吃喝，都好似頭先嗰度經文講話吃喝玩樂咁樣咁就咁你食得幾多，吃得幾多啊？不如咁咧，諗一諗，不如造福人群咧。嗱，我唔係話要你即係咁，當然有人即係簡單啲嚟講不如就捐咗去啦咁樣捐俾啲慈善機構或者係俾咗教會或者咁樣咁呢種係一種方式咁，但係其實有另外一種諗法㗎噃咁以前我都講過嘅我以前講過嘅咁而家再提一提，其實就係working capital 係啦，咁尤其是美國啦我哋呢個資本主義社會啊嘛，咁其實你可以用嚟投資嘅，咁喂，你投資咪即係越賺越多，咁其實咪就好似個財富咁咩 ？No， 咁你投資啲有意義嘅嘢咯，即係我唔係話你真係股票市場咁翻兩番咁，唔係呢種意思，真係咧佢支持下嗰啲有即係對社會有貢獻嘅企業，然後去支持佢哋，等佢做一盤好嘅生意，自給自足，係啦，我講緊呢一隻係啦。咁其實實質上嘅以前美國你講到話佢嗰個entrepreneurship 即係話佢哋嗰個你話資本主義都好咩好啦，其實佢背後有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大家冇講嘅啫，個個都諗住個股票市場，其實嗰啲叫實業家，我哋叫做實業家嘅 entrepreneur 實業家係咩意思呢？其實佢哋係錢揾錢，能夠令到一個企業能夠自己自立起嚟，唔使人哋不斷咁樣去即係供應佢，而佢自己亦做到一盤生意可以自給自足，令到佢個企業發展得成功，可以養活好多人，唔淨止養活好多人，而佢做出嚟嘅嘢去 benefit 呢個社會係啦，即係可以咁講咧，我諗 Tesla 同埋 SpaceX 都算係其中一種啦。即係咧，佢真係造福社會，因為佢整咗好多電動車出嚟啦嘛。咁當然即係好多 argue 就話嗰啲其實啲電係好污染嘅，不過始終都係一個綠色能源啦咁之前佢差唔多破產嘅喎，係啦，佢冇去捐，冇人要佢捐錢嘅喎，但係因為佢有腦佢能夠將佢嗰啲capital working capital， 即係嗰啲錢人哋投資俾佢，佢令到佢變成一盤生意，令到佢而家不斷越變越大啦，係咪？就好似 Tesla 咁樣 ，SpaceX 都係啦因為佢啲火箭可以重用噶嘛，佢又差唔多又係破產嘅喎，做到差唔多破產。嗱，佢真係攞佢嗰啲working capital 啦，即係多咗出嚟嗰啲錢變成 working capital， 就去做呢盤生意。嗱，我講緊呢一種係啦，我唔係講緊你去炒股票嗰種係啦。咁如果你嗰啲錢即係你可以咁樣用啦即係話去支持一啲有意思啲嘅企業即係唔係話我呢盤生意係賭錢嘅我就唔會抌錢落去噶啦，係啦。如果你話呢盤生意係我嚟造福人群嘅咁樣，咁呢個好咁當然你都要睇下嗰盤生意做唔做得落去我唔介意啲錢咧就捐咗去，但係你就唔係咁樣放喺啲 run 得唔好嘅 business， 你抌錢落咪即係抌錢落鹹水海，係咪？咁揾呢啲係做得好嘅，而佢對社會有貢獻嘅，咁然後投資落去係啦咁樣，咁你投資賺得翻嚟啲錢，咁你咪投資另外一間更加對社會有貢獻嘅項目啦，係咪？係啦，即係呢啲咧先係真真正正即係對社會有意思嘅investment 係啦。咁當然亦都可以係 donation， 或者當然你亦都可以最重，其實咁講咗咁多咧，其實最重要嘅就係教佢你啲仔女做翻同一樣嘅嘢，千祈唔好攞咗啲錢嚟吃喝玩樂咁聖經最後嗰句咧就係話，凡自己積財嗰啲係啦，在神面前卻不富足，也是這樣的咁樣。
咁所以咧即係用呢個勸勉大家就係話，其實咧或者大家可能冇諗呢個問題啦，就係、其實我諗啦呢度我諗有一半人啦嚇，咁都應該係已經係唔需要為兩餐而憂慮噶啦。其實即係你有積聚咗個財寶，但係亦都可能冇諗過係萬一我今日走咗，咁嗰啲錢點算咧？咁樣或者你積聚嘅財寶點算咧？其實大家都要諗一諗應該點樣用噶喎？係啊，咁最好就唔好留俾，淨係留俾唔係留少少冇所謂，即係唔好留晒俾佢而家都要諗一諗應該點樣可以好好啲運用對呢個社會有貢獻，而用剩翻落嚟嗰啲咧咁樣或者呢個可以俾大家一個心思啦。好，咁希望大家願神祝福你，係啦，願你健康，願你快樂，願你財寶有好多，能夠幫到更多嘅人。OK， 好，咁今次就分享到呢個，下次再見，拜拜。